咁我哋嚟到博二，第一次嚟到呢個美麗島站啦，真係好靚啊！耶穌光，我以為你影緊相。呢邊買咗個 Kuromi 風箏啊！其實講真嗰句，玩得最開心嘅應該都係爸爸。旅行嘅第一晚係 Maxie 瞓得好好嘅一晚。Good morning, Maxie。起身之後，我哋就準備落樓下早餐店食台式早餐啦。我哋落到嚟樓下早餐店啦。Hello, Maxie。Hello, Mimi。早安有喜係位於我哋民宿樓下嘅早餐店嚟嘅，佢係傳統風味，店員亦都好友善嘅台式早餐店。我哋呢幾日已經冇另外揾餐廳，都係喺度食早餐，每日都會試唔同嘅款式，全部都好好食，絕對推薦。食完早餐返到嚟酒店啦，跟住喺呢一度玩一陣，有幅黑板可以俾小朋友畫畫嘅。到咩事啦？於是食完早餐嘅我哋兩姊弟仲可以喺度玩一陣先返房。旅程嘅第二日，你哋係咪好掛住龍貓酒店啊？我哋行下，見到漢神巨蛋，係聞名一啲嘅百貨公司。我哋而家搭 Choo Choo Train 去美麗島站，開唔開心啊？有得搭 Choo Choo Train， 係台灣嘅 Choo Choo Train 係咪啊？我哋第一次嚟到呢個美麗島站啦，真係好靚啊！然之後有好多細嘅攤位可以行。曾老闆兒時回憶之一，大家去七仔可以試試佢。麥金燒啊！我哋而家坐低食個麥金燒，等緊家姐。Hello。咁你哋望下，好熱啊！哎呦，你想唔想食啊？經家姐介紹嘅華達奶茶，算係最大。我冇新，我真係完全冇試過最新嘅奶茶啦，我要試啦。嚇，好 old school 㗎！咁我哋嚟到博二，超級大，應該可以留到一日。首先我哋而家可以買到少少手信啦。今日我哋嚟到嘅博二呢，係由港都舊倉庫蛻變為高雄文化創意基地嚟嘅，融合咗展覽啦、音樂啦、設計同埋鐵道文化。週末會舉辦文創市集，聚集多元手作同埋設計品牌，大人小朋友都好逛又好買啊！另外，我哋非常之推薦順遊哈馬星鐵道文化園區。我哋已經坐低入場啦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嚟試下呢個輕鐵嘅體驗啦。Maxie可以搭出出啊！Mimi 想唔想啊？然後我哋而家嚟到海音館，都係一個好靚嘅建築物，裏邊應該有好多唔同嘅市集嘅。Mimi 到而家都冇瞓過晏覺。隨住高雄水岸輕軌嘅開通，往返博二變得更加便捷啦。輕軌穿梭於倉庫群同埋港灣之間，串聯各個展覽空間同埋特色景點。今日整個過程，大人小朋友都非常之享受啊！呢度就係室外嘅市集啦 ，Maxie。而家 Maxie 揀緊一隻哥斯拉。You want this one？ 好，爸爸俾錢。爸爸俾錢。呢度先係最精彩嘅戶外市集。呢一度作為文化創意產業發展嘅基地，各式各樣嘅特色小店、公共藝術作品都藏喺我哋身邊。大家一定要喺假日嚟到文創市集度感受啊！呢個建築物全部都係凳仔製成㗎。嚟到呢個椅子世界裏邊 ，Mimi 終於都瞓着咗啦。好靚啊！呢隻真係。曾老闆話佢細個嘅時候都有坐過。然後到咗3點啦，呢一條最 signature 嘅橋係會轉㗎。然之後佢仲見到一啲車船添啊 ！Maxie 中唔中意啊？見唔見到有車船啊？哦，你見到 airplane 係啊！哇，睇幾得意！可以啊！條橋就已經轉咗啦。係啊，係我哋俾隻大船進入嘅。呢度見到棵好靚嘅樹，因為佢係冇樹葉嘅。超靚啊！嗰種咧。個人覺得呢度真係好適合中意藝術嘅人士嚟到行下。
因為有好多唔同嘅產品都極具原創特色。呢條大港橋，我哋而家行咗上橋上邊啦。好啦，我哋一齊過橋啦 ，Missy。係啊 ，Missy 唔好搞咪咪，咪咪唔中意啦。而家咪咪拆緊自己嘅禮物啦。咪咪食咗紫色嘅地瓜球啦。繼光香香雞嘅杏鮑菇非常之好食，仲有番薯條，仲有地瓜球。3點後冇太陽，所有人就出晒嚟啦。見到好多人放緊紙鷂，風箏，然之後好多好舊嘅火車，裏面都係啲商店嚟嘅，有賣麵包，有賣雪糕，同埋今日個天真係好靚啊！然之後見到呢個耶穌光好靚啊！仲有見到呢一架非常之懷舊嘅火車，我哋都影到架好舊嘅出出聲，同埋見到耶穌光。我以為你影緊相。而家嘅天空真係好靚啊！我哋今日嘅博爾之旅已經完成咗，就快一半啦。我哋可能會喺度行下啲市集啦，食下晚餐啦。因為 Mini Max 咧絕對係一個食得唔多嘢嘅人物嚟嘅，所以喺度掃街應該都夠飽噶啦。開唔開心啊 Max？今日你買咗乜嘢啊？你買咗呢隻咩嚟㗎？個車啊！係喎，俾鏡頭睇睇。哇，好靚啊！係爸爸送俾 Max 嘅係咪啊？最終 Max 玩咗一個 bubble。Max 紅色嘅話都係咪啊？你跑啦 ，Max 跑啦，啲 bubble 會飛㗎。哇！唔好跑咁遠啦 ，Max。係啦，要跟住媽咪。媽咪。咪買咗個 Kuromi 風箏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太好啦！呢啲唔使真正飛上天空嘅風箏，我覺得真係偉大發明之一啊！哇，咁樣就成功啦，同埋小朋友可以自己攞住飛嚟飛去玩嚟玩去啦！哇！呢個活動真係好適合親子嘅。其實講真嗰句，玩得最開心嘅應該都係爸爸。爸爸又跑翻嚟啦，攞你隻 Kuromi 風箏。最終都係爸爸玩得最開心，係咪？Hello， 哇，成功啊！係啊，好開心啊，咪咪。原來係爸爸玩嘅，係啊，係爸爸玩嘅。哎呀，跌咗個地下啦！而家基本上成個天空都係風箏咯。今日天氣非常之好，唔算好凍，亦都唔算好熱。哇，好靚啊！天空仲係。Max， 好唔好玩啊？俾笪草地你玩已經好開心啦，係咪啊 ，Max？自跑模式放電中。我知道，但係飛咁多車人，我覺得呢啲係咪好好玩啊？呢度好。你個電話又極多，好容易影啫。Max， 哇，今晚好瞓啊！好靚啊！我放高啲。你後面有人啊？最終剩翻2個小朋友交俾我哋，爸爸自己喺度放風箏，最終留落一個完全唔捨得走嘅 Mini。
崩潰痛哭。你唔想走啊，咪咪？我唔想坐。啊，你唔想坐啊？但我哋可以走啦，係咪啊？你坐喺架車度都可以飛㗎。晚餐家姐就推薦咗我哋嚟到永生鳳茶嘅月光冥丁室。超級好食嘅餐廳啊！我是石榴薯，石榴薯，好啦，夠啦，媽咪喺度偷拍我哋啊！嚟耶！好啦，face， 你是有冇 angry face 啊？都攰。今晚食嘅餐廳就叫永生鳳茶啦，我哋啱啱食完出嚟超級好食，係 fusion 嘅素食。你又玩啦呢次？呢兩樣嘢香港都冇見過啊，好好玩喎，同埋係佢哋自己可以玩到咯。咁好玩啊！好玩。好得意啊！你哋。好得意。